大家有冇聽過伴侶動物呢一啲字眼呢？咁有啲人咧就會養烏龜啊、魚啊、雀仔啊，又或者係貓狗等等啦。咁當中咧就要貓同埋狗咧就係最受歡迎嘅。咁其實咩嘢係伴侶動物咧？只要係一齊生活嘅話咧，咁就已經可以叫做伴侶動物㗎啦。咁養伴侶動物咧有啲咩需要留意咧？一齊請教一下劉 Sir 啦。Hello，劉 Sir 你好。你好。嗱，而家咧有好多人咧都有飼養寵物啦。其實長者又適唔適合嘅咧？其實長者係非常之適合嘅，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伴侶動物啦，咁好簡單，好似頭先你所講，會陪住個長者噶嘛。咁好多長者嘅其實有細路仔嘅，都可能大咗會離開佢哋啦。甚至乎啲長者嘅佢嘅另一半都已經可能係離開咗佢嘅。咁如果得佢一個嘅時候，會覺得好孤單。咁如果有伴侶動物嘅話咧，可以幫助到佢舒緩到佢嘅情緒嘅壓力啦，同埋亦都可以令到佢咧重新有翻一啲嘅社交活動。因為佢要接觸一隻動物啊嘛，佢要點樣去了解點樣去點樣叫做咩咧？養得好啲，照顧佢好啲，甚至乎可能點樣去帶佢睇醫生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咧，都可以藉着咧同伴侶動物一齊出嚟嘅時候咧，令到佢可以咧打翻開個心，去再重新咧建立翻佢嗰個社交群體嘅。咁對佢個情緒啦，對佢身體啦，因為佢都可能要養狗嘅，咁佢會帶佢出去行街噶嘛，咁令到佢活動咧都會多咗。哇！原來養動物咧都對於長者嚟講係有好多嘅幫助嘅喎，不如我哋逐點細講咯。咁其實咧幫助就好大嘅。咁其實細分嚟講咧，第一嘢可以幫助長者咧建立翻佢嗰個嘅社交圈子。因為佢飼養任何動物都好啦，其實佢都需要獲取好多唔同嘅資訊，究竟點樣去清潔啦，點樣去呢個餵嘢食啦等等嘅嘢嘅。咁所以其實佢自己未必會知道晒所有嘢噶嘛，所以佢就會打開翻佢自己咧，咁同其他人去聯繫。譬如好似好簡單嘅嘢，會同佢個仔女溝通啦。譬如因為你冇任何一個嘅飼養一個動物都好咧，佢都需會遇到一啲嘅問題喺飼養上邊、照顧上邊或者處理佢嗰個嘅疾病問題。咁喺呢幾個情況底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同其他人溝通啦。咁喺其他人溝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攞到咧嗰個嘅互相個溝通所帶出嚟嘅一啲嘅好處啦，情緒嘅釋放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嗰個嘅身體嘅狀況啦。嗱，因為咧佢當佢照顧個動物嘅時候咧，佢個身體嘅運動量啊係會增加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一個嘅動物包括人類都好咧，佢運動量增加嘅時候咧，對佢血液循環啊，對個新陳代謝咧都會有所提升嘅。咁對佢整體嘅健康咧都會係好好嘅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咧係可能冇人諗過嘅，就係咧長者會攞到佢嗰個嘅成功同埋滿足感。嗱，咁嘅人咧，即係好似長者好多有細路仔嘅長者啦，其實佢細個嘅時候佢會照顧佢嘅人類嘅 BB 啊，慢慢長大，佢會發覺佢好有恩惠噶嘛。但係當佢年老嘅時候，啲仔女佢離開佢成家立室啦，咁去咗之後，佢會得翻佢一個或者得翻佢老伴嘅。咁佢嗰陣時候，佢就發覺好似佢自己咧喪失咗一啲嘅人生目標，甚至乎可能退咗休啦，連工作都冇嘅時候，佢會更加會感受到咧嗰種嘅孤單或者係咩失落。呢啲失落點樣嚟咧？因為佢冇一個嘅工作一個目標，令到佢咧攞到嗰個滿足嘅。但係當你飼養寵物嘅時候咧，呢一樣嘢咧就會慢慢會係達成翻，好似以前一樣。隻貓哎呀靚咗喎，隻貓會親近佢多啲喎，隻狗哎呀快樂喎，會跑過嚟喎，會搖尾喎，即係會有翻呢一種嘅觀感啊，同埋情緒咧滿足感嘅時候咧，對佢嘅健康會大增，同埋對佢個情緒咧會非常之好。同埋即係有翻啲寄託啦，亦都係咪？冇錯，寄託啦，因為有啲嘢我哋話即係叫做細藝啦，咁幫助到佢咧係有產生一啲嘅正面嘅幫助啦。咁頭先你都話啦，其實飼養伴侶動物咧，對於長者嚟講喺健康上面咧有好多好處啦，即係又可以做多啲運動啊，咁新陳代謝啊、血液啊循環得快啲咁樣啦。我知道除咗呢樣之外咧，都可以幫到長者嘅健康㗎喎，係咪啊？冇錯嗱，其實最主要咧喺外國好多研究嘅，譬如好似有啲長者咧，如果佢有飼養伴侶寵物嘅，即係伴侶動物呢啲咧，佢嗰個三高。高血壓啦，佢個血壓啦、血脂啦同埋膽固醇啦，都係比嗰啲咩咧冇飼養嗰啲咧係低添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係好多時候因為運動啦同埋情緒嘅釋放，冇咁受到個抑鬱，咁佢呢幾方面咧都會有一個好好嘅改善嘅。咁如果長者真係想飼養動物嘅話咧，其實有啲咩選擇咧？嗱，其實伴侶動物咧，即係陪伴我哋啦。咁其實好多選擇嘅，譬如好似頭先你所講嘅，譬如好似雀仔啦、魚啦、貓啦、狗啦、龜啦。即係呢啲等等，就甚至有啲人養蜥蜴啦，即係養倉鼠啦，
即係好多呢類型去選擇嘅。但係當我哋選擇嘅時候咧，我哋第一樣嘢咧，首先咧就唔好購買啦。我都係鼓勵咩咧？去好多一啲嘅領養，因為其實咧領養咧係好方便，同埋好多機構咧亦都有好多呢啲被遺棄嘅動物咧，去等緊咧去我哋去救助嘅。咁飼養動物都有機會生病㗎嘛。咁如果咧真係有病啦，咁啲長者咧應該點樣去面對啦？又或者係點樣處理咧？嗱，咁第一樣嘢咧，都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一定要係冷靜啦、平常心啦。因為其實當我哋同一個嘅人或者動物咧，去建立咗個關聯之後咧，我哋會將我哋嘅情感去有一個嘅連結喺裏邊嘅。即係有陣時候，如果我哋係太過去著意呢一樣嘢咧，反之我哋唔識處理佢個疾病。所以第一樣嘢，我哋用平常心。第二樣嘢就係話咧，係睇翻佢嗰個狀況。如果係真係我哋控制唔到嘅，必須要帶佢睇醫生。咁帶佢睇醫生嘅時候咧，就最好就係咩咧？飼養之前睇翻佢哋自己個區做咗資料，邊間診所係最近嘅。咁咧，你讓我哋能夠咧去一個冷靜嘅處理咧。當出現問題有病，就帶佢去附近嘅診所。因為長者都可能唔適宜去長途跋涉，可能要搭幾個鐘頭車去咁遠㗎嘛，所以最好就揾翻附近嘅。劉 Sir， 咁你咧仲有冇一啲嘅建議啦，係可以俾到想飼養動物嘅長者啊？嗱，咁有幾方面咧，我哋要知道，因為長者年紀都比較上大啦，佢個體能體力咧，咁都有機會係唔同㗎嘛。所以第一，我哋要審視翻我哋自己。第一樣嘢個體力得唔得？如果體力唔得嘅話，咁我哋唔應該咧去選擇養狗，因為狗一定會需要咧帶佢出街去行嘅，活潑啲嘅。冇錯啦。咁我哋可能教翻啲文靜啲，可能養貓啦，甚至乎可能係更加係叫做咩咧？係身體可能冇咁好嘅，可能我哋養下魚啦。咁我哋可以養缸魚俾佢睇都得噶嘛，就係餵下糧咁就已經 OK 啦。甚至可能雀仔啦，咁有啲人係想係同啲雀仔可以講嘢溝通嘅，八哥呢啲咪 OK 咯。咁甚至乎可能係咩咧？更加係去文靜啲嘅，其實種花種草都係可以嘅。明白晒。咁啊，真係好多嘅長者啦，而家都有養動物㗎，特別係伴侶動物啦。咁啊，聽日劉 Sir 咧亦都會上嚟啦，繼續同大家講下咧一啲寵物嘅小貼士，等大家咧可以養一隻肥肥白白嘅寵物啦。今日多謝晒劉 Sir 嘅分享。